就係放過自己，以前種種都係過去，唔好同而家過唔去。如果你將每一日當作生命中最後嘅一日，咁你就會放低好多好多無謂嘅執念。人生就好似拍戲咁啫嘛，喺自己嘅故事入邊咧就做主角，但係咧喺人哋嘅故事嗰度咧，你就係配角。無論戲份幾多都好，只要你用心去做咧，咁自然咧你自己就會做得好精彩，係獨一無二嘅你。每個人嘅一生中咧，總會遇到有啲好難過嘅日子。有啲人咧嘅相遇，你會覺得人間值得；有啲人相遇咧，係教你人間清醒。我哋遇到嘅事情咧，好壞咧都係相對嘅。好事並非一定全部係好嘅，壞事咧亦都唔會絕對係壞嘅。最後你唔係得到就係學到，但係記得從此以後要好好愛自己啊！